係驚啊！咁今日嚟睇一個石岐區嘅江景房嚇，展鋭江月灣107方嘅。咁呢個樓盤發展商同我哋東區 Coco City 啦、展盈天鑄係同一個發展商嘅，咁品質係非常之好啦。咁想要一啲品質好啊、物業管理好嘅，可以關注下呢個樓盤。咁小區咧已經全部係現樓啦，買亦都比較放心嘅。咁呢個花園係一個蘇式園林設計咧，就做得非常之別緻嘅嚇。咁發展商用嘅嘢都係一個萬科物業管理下3蚊1平方嘅管理費，樓盤帶埋精裝修出售嘅，咁裝修嘅用材用料全部係國際一線品牌下。咁我哋而家一齊上去睇睇呢個107方嘅豪裝4房單位。咁呢個係入戶大堂嘅1樓下，每棟樓下咧呢邊都會有一啲飯會所嘅。咁呢棟3棟樓下就係我哋一個港人服務站。呢度就入戶嘅大堂啦。咁呢邊係兩個電梯嘅嚇，用嘅電梯品牌係一個奧的斯嘅電梯。咁呢個107方其實都係非常實用嘅嚇，基本上等於冇公攤嘅，實用面積去到116平方。呢度都有個位置嘅嚇，可以俾到呢戶單位04單位使用嘅，咁就多咗大概1平方啦。咁呢個係交標嘅裝甲門，咁佢帶咗攝像頭嘅，同埋可以指紋啊、密碼、刷卡、鎖匙都有四種功能嘅。呢個係8cm 嘅裝甲門嚇。如果有客人嚟暗中嗰時，呢度有個影像嘅嚇。咁我哋入嚟睇呢個單位戶型107方，佢做咗4房嘅。我哋門口呢一間房係屬於全贈送嘅，大概有10個平方左右啦。咁交標嘅時候咧，佢係一間房有門嘅嚇。咁呢個戶型咧就係107方嘅4房單位，呢個客廳開間去到4米嘅，亦都非常之闊落。佢係南向嘅話，採光係非常之 OK 嘅，而且呢個窗嘅交付非常之質量非常之好下，咁佢係兩線嘅窗嚟嘅，而且係非常之重嚇。哦。咁出到嚟呢個係一個7米半嘅陽台啦，咁望出去嘅景觀係望到我哋中山市區嘅一線景嘅。白天嘅話，呢度位置咧就係我哋中山嘅母親河祈光河啦，下邊就係我哋嗰個一河兩岸嘅。咁晚黑可以向嗰度，白天可以向嗰度散下步啊，亦都非常之休閒唔錯嘅。咁如果夜晚就睇我哋城市景啦。夜晚嘅話，呢個就係我哋東區嘅利和廣場啦，或者係萬象匯廣場。呢度有個體育館嘅，到時呢度仲有一啲地標高樓下，景觀都非常之唔錯，非常之開闊。咁入翻嚟呢個客廳同埋餐廳位置下，咁餐廳咧我哋而家擺咗一個4人台嘅，咁你到時擺翻一啲圓台啊、6人台都 OK 嘅。咁呢個廚房咧，佢而家就係開放式嘅，其實佢因為呢度係交標都係一個吊頂下，咁你就有個小嘅島台咯。U 型嘅廚房，冰箱位置係設計喺呢個位置嘅，呢度就我哋嘅冰箱位。咁我哋睇睇其他3間房。咁第一間房係連接翻陽台嘅嚇，做長輩房啊、父母嘅房間 OK 嘅。呢個就公位啦。咁過嚟嘅話就係一個兒童房嘅。呢個兒童房嘅話，景觀都非常之唔錯嘅，因為而家晏晝咪見到我哋一個日落嘅景觀嚇。再過嚟睇睇主人房。呢個主人房係套廁嘅，咁佢咧呢個景觀亦都係非常之靚嘅景，佢係南向同客廳係一樣嘅朝向嘅，而且佢帶咗一個270度嘅轉角窗台下。呢個窗台嘅話，可以望得到我哋中山山姆店啦，同埋一個中山北站嘅大概1公里嘅距離嘅啫，步行亦都行得到嘅。咁同埋如果係我哋小區業主嘅話，呢度
熱樓盤咧係提供咗接駁車嘅，可以送你去中山三舞，或者我哋一啲香港朋友嘅話，可以送你到 Coco City 咧，就坐車返香港嘅，有接駁車提供俾業主。同埋呢度都可以望得到我哋樓下一啲街區嘅，咁因為呢邊咧居住嘅人係非常之多㗎，咁我哋樓下有一個中誠百貨超市啦，或者啲我哋商鋪啊、藥房啊、七食肆啊都係齊咗嘅嚇。嗯。樣板房我哋就展示完啦，呢、個107方嘅4房豪裝單位下，咁開發商而家都係搞緊活動嘅，有3套特價單位，總價127萬就可以攞低啦，帶埋精裝修嘅，今年買今年入住嘅，但樓層就會比較低少少嚇。如果中意一啲高層嘅，亦都可以揾家人傾傾嘅嚇。咁今期咧，我哋就介紹完展蕊江月灣呢個107方單位嘅。如果你都有興趣，可以後台啲啲哦。